Parker Bean, Parker Place, shopping paradise.各位朋友，你哋好，多謝你哋出席今日嘅呢個記者招待會啦。咁我哋嚟到溫哥華係第2場，上個星期喺多倫多演出第1場嘅。咁跟住我哋下個禮拜咧又會去 Calgary 嘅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好多謝黃凱芹先生特別為宣明會做呢3場嘅慈善演唱會，係為老撾嘅清潔食水同埋衞生教育籌款嘅。咁宣明會喺老撾係做啲乜嘢呢？咁我哋喺嗰度嘅社區發展計劃，主要咧就其中一項咧就喺山區嘅農村啦，向當地嘅人士提供清潔嘅食水，包括咗開掘水井啊，建設水泵啊，鋪設喉管啊，嚟到伸延到每一個區域嘅，亦都教村民咧衞生常識，因為俾個清潔食水佢哋唔識得去 keep 咧，都係一件唔係咁好嘅事啦嚇。咁宣明會喺地球上好多唔同嘅國家，我哋都有做呢個水嘅項目嘅。喺呢度都代表宣明會多謝我哋嘅首席贊助恒星羅揸士，多謝我哋嘅特別嘉賓白雪紅小姐，同埋 Parker Place， 多謝每一位嘅贊助商戶，多謝。Thank you， 唔該晒何太。繼續咧有請咧我哋首席贊助恒星羅揸士副總裁 Jean Wong 有請講幾句説話嘅，有請。好多謝各位嚟臨呢度嚇，咁咧我哋都覺得好榮幸啦，可以贊助今次嘅黃凱芹慈善演唱會 True Colour 慈善演唱會。其實咧恒星咧，你哋成日都聽到㗎啦，我哋咧一直都好支持呢個宣明會呢個活動，咁我哋覺得好有意思啊嚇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宣明會嘅工作，多做善事，福有攸歸。Thank you， 哇，化業績啊咁啊！好啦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就係當然要請阿 Chris 咧，就係黃凱芹同我哋講幾句説話啦，有請 Chris。福有攸歸啊，係。咁係咯，其實咧，我今日見到，其實我每一次幫宣明會一齊咧嚟呢個場嗰度咧，呼籲大家咧，我都好開心，真係見到現場嘅朋友咧係真係會出力咧去助養一啲小朋友，因為我有跟宣明會一齊去過好多唔同嘅地方睇過，有不同形式嘅貧窮，有啲冇得食啦，有啲冇得飲水啦，有得冇即係住嘅環境啊，或者交通工具啊、返學啊等等咧，各式其式嘅貧窮咧，呢個世界都存在啦。咁我都見識咗好多嘢，咁所以咧，我每一次着到靚一靚咁上個舞台上面咧，其實個背後咧我自己覺得好幸運，就係都有一個意義喺度嘅，即係話唔係話淨係上台。自己着到好靚咁樣做一個 concert 啊，或者點樣樣，而係背後咧係有一個特別嘅使命咧，係可以借助住一啲活動啦，等大家又再提醒喺世界上面有一啲人咧係需要大家嘅少少嘅注意力。咁所以咧我好高興呢幾年裏邊咧係同加拿大世界宣明會合作，都希望係憑住咁樣咧係幫助咗一啲小朋友，但係唔好俾佢停咯。我諗佢哋繼續每一次咁努力去搞一啲 show 出嚟咧，即係花咗咁多時間啊、精神啊、人力物力啊去配合啊，去揾咁多香港或者其他地方嘅星嚟做一場 show 咧，除咗係可以將啲娛樂帶俾大家之外咧，我諗咧大家就千祈唔好忘記除咗買飛係可以做善事之外啦，千祈唔好忘記咧，其實咧贊助助養一個小朋友嘅成長咧，先至係佢哋最終嘅目的嚟嘅，係咪啊？係，所以非常之多謝大家今日嘅光臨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世界宣明會。Thank you。
Thank you Chris， 但係當然咧喺呢個時候我都要同你傾幾句嘅，即係問下你嘅關於，因為我知道現場好多朋友咧都買咗飛咧，聽日會睇你嘅演唱會嘅，可唔可以透露少少俾我哋聽啊？因為我哋都有根據即係睇下啲資料啊、報紙知道咧喺香港方面究竟同加拿大有啲咩唔同咧？你覺得？有啲咩唔同啊？香港嘅報紙你知道大幅報導嘅都係話台上面啲衫啊，或者係有幾性感啊，同埋同啲 dancers 嗰啲好犀利嗰啲 dance step 啊嗰啲咯。嗰啲其實係一個表演嚟嘅，咁係我覺得完全係 OK 嘅。咁但係當諗一諗，如果我哋今次係做善事嘅話咧，去到咁盡咧嚇，我驚大家嗰個角度啊諗錯咗啊！同埋母親節啊，係咪啊？可能即係未必接受到啊嘅。而家帶住啲阿媽嚟咧，真係哇個心搏搏跳啊！係啊，可能重受翻初戀嘅感覺啊，可能會。所以我哋會收斂啲喺舞台上面咧，就唔好太過花巧啦咁樣樣。咁但係咧就唔可以話完全即係忽略嗰個娛樂性嘅。咁所以咧我哋都會有舞蹈嚇，都會有我哋要應該做嘅嘢，仲更加有啲係香港都冇嘅。譬如白雪紅小姐咧就係香港冇㗎啦。咁我嚟到專程咧就拜佢為師啦。咁啊學咗幾個鐘頭嘅粵曲啦。咁希望咧我就獻醜，咁啊佢咧就獻藝咁咯。即係話聽日我哋可以聽到你唱粵曲添喎，係咪啊 Chris？嘗試。好啦，咁啊所以大家咧密切留意啦。咁如果未買飛嘅朋友，我知道仲得翻少少飛，所以咧要快啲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有請 Chris 咧出嚟啦，因為我哋要頒一啲感謝座咧俾我哋啲朋友嘅。